想去非洲玩又未揀啱位置，呢條片話唔定俾到啟發你。上一集預告今集會食蟲，未睇嘅朋友撳翻右上角重溫翻啦。每個食客都可以玩非洲鼓，睇 show 同時又可以玩埋一份。其中入面咧有道菜式咧就係專係食蟲，咁只要咧你成功食完蟲嘅話咧，咁個職員咧就會俾一張 shot 你，證明你係成功食咗蟲嘅挑戰者。Here at the Boma Dinner Crab Shop, we do have a worm. If you just eat one in front of the chef, I'm going to give you our certificate. This is our certificate. 呢度就係南非野味嘅毛毛蟲，亦都係我哋等陣要食嘅主角。雖然條蟲徹底煮熟，不過咁啱攤凍咗。要食一條蛔蟲嘅 BB。哇！你呢個係成人啊嘛？好啦，我哋1、2、3，1、2、3。人生第一次食蟲，我就食到面目猙獰。隔離位仁兄就幾咁冷靜，為咗張證書頂埋佢。條蟲外形有啲似粟一燒，咬落去口感好似年糕，每咬一下條蟲體內嘅沙粒就會滲出口腔，加埋多種嘅調味，撈埋一齊都唔知食緊啲咩㗎，淨係知道吸收咗豐富嘅蛋白質。挑戰食完呢一個嘅蟲之後咧，咁我哋而家就有張相。去到非洲睇動物唔會嫌多，尤其可以近距離望到過百隻非洲象。咁如果咧你想睇最多嘅大笨象咧，最好咧就喺黃昏呢段時間，因為如果太熱嘅時間咧，佢哋係唔會走出嚟。喺津巴維呢度咧有1700幾萬嘅人口，但係有80%嘅人咧都係失業，咁所以當地人咧就會買一啲嘅手工製品咧去賺旅客錢。如果有睇我其他片就會知道，去非洲一定要有呢種設備。好多酒店咧都會有蚊帳嘅設計喺度，就算咧夜晚開咗冷氣咧，其實間房咧唔多唔少都有1、2隻蚊喺度飛緊，所以咧最好咧就用翻個蚊帳。如果唔係嘅話咧，你夜晚咧就會成為咗蚊嘅放題㗎啦。嚟到津巴布韋國家旅遊展，諗住派下卡片，點知過嚟搞笑。I'm from Hong Kong. Hong Kong. Yeah. I know you from Hong Kong. You know? Yes, from Hong Kong. Because you saw my name card. 我係以香港 media 嘅身份咧參加津巴維嘅 Tourism Expo。咁啱啱咧有一位嘅當地電視台嘅記者咧走嚟訪問我，問我點樣睇當地嘅旅遊業啦。咁我係第一次咧俾外國記者去訪問啦，同埋係平時都係我去搏咪問人㗎嘛，估唔到今次係人哋搏咪問翻我啦，所以係超級緊張啦！我終於明白受訪者嘅緊張。有幸可以上到非洲電視，仲可以同其他國際記者、旅遊業界人士交流。對於一個唔發達嘅非洲國家，唔少人對佢有唔同嘅誤解，有人就選擇親自過嚟體驗。It's a very safe place to solo travel because everyone is very nice. Everyone understands. If you're good at English, you'll be absolutely fine in Zimbabwe. 同場仲揾到 Ethiopian Airlines 美麗華旅遊代表傾下偈。Ethiopian Airlines 咧係非洲最大嘅國營企業，咁就亦都係最大嘅航空公司咧，係 base 喺非洲嘅。我哋每日都有航班由 ADD Addis 嗰邊咧就落嚟 Victoria Falls 嘅。咁我哋都見到其實 keep 住咧香港都有唔少嘅遊客咧會因為呢個係世界三大瀑布啦，咁就 keep 住都會落嚟津巴布韋去 Victoria Falls 度玩啊。咁我哋行李嘅限額咧2件，每件23公斤。我可以買多個行李去裝呢一啲嘅手信。係冇錯，你好似 check in 嘅時候，你會去程嘅時候 check in 好似係得1件行李啫，你仲有多1件係啦，仲有 quota 可以買多樣嘢。係啦，冇錯，仲有高達買嘢嘅。係啦，呢個地方比較少啲人，香港人會接觸到啦。咁我想睇下，其實真係可能，如果真係深度啲去體驗到呢一個 Zimbabwe 呢個地方嘅話，其實都係一個好好嘅有一個發展嘅機會。完咗旅遊展，去埋揾非洲 Big Five 最後一種動物。揾呢種動物都要攀山涉水㗎。未揾到佢之前，仲要俾成竇烏蠅嬲住。其中一個活動就係拍烏蠅啦。尋找犀牛之旅，呢度咧係犀牛間房，但我哋而家嚟到咧見唔到佢，有機會咧晏少少咧夜晚咧先會見到佢嘅蹤影。見到腳印就有希望，證明犀牛啱啱喺呢個位置出現過，沿住行就會見到佢噶啦。揾犀牛記住揾 local guide，佢哋了解犀牛習性同埋活動範圍。我哋嘅guide帶住手槍，萬一遇到犀牛攻擊，必要時都會開槍射殺。最重要保持安靜，避免有太大嘅動作。犀牛對於聲音好敏感，有機會引起佢哋嘅攻擊意圖。有樣嘢幾得意嘅就係白犀牛咧，佢唔係白色，佢都係黑色，只不過咧佢
佢同黑犀牛嘅分別咧，就係佢個嘴會比較闊啲。咁大家咧為咗去分別呢兩種唔同嘅犀牛嘅，好多烏蠅啊！為咗大家分別呢兩種唔同嘅犀牛咧，就會用黑同白呢兩種嘅稱呼去代表。有好多嘅非法捕獵者嚟到非洲呢度咧，會捕殺一啲嘅犀牛，再攞佢啲犀牛角咧去黑市市場度賣。保育人士會先睇犀牛打麻醉藥，將角切除。當犀牛冇角就失去咗價值啦，亦都防止捕獵者走私犀牛角嘅活動。不過放心，隻角之後會生翻出嚟，就好似指甲咁樣。地下咧有啲箭嘴，我哋跟住啲箭嘴一路行咧，就會去到我哋等陣嘅目的地啦。嗰啲嘅畫像咧，大概有6000年嘅歷史噶啦，已經畫咗當時嘅人嘅生活嘅模樣啦，同埋有好多動物啊，見到 giraffe 喺個 cave 入面。留言話我知睇完2集最中意喺津巴維做啲咩啦。等等先，仲爭你啊！臨走之前記得 like、subscribe and share， 撳埋隔離個鐘仔，咁你就唔會錯過我任何一條片啦。